好，今日教大家人際關係較剪腳同渣渣低學兩文三語。咁啱嘅，出街啊，食飯未？食咗啦，得閒咪call我咯。伙計啊，啲粉呢？咁耐嘅，未走就取消啦，應該就炒咗啦，再幫你跟條命，唔理就取消啦。我都話炒緊落，你試下唔要啊？想唔想一水壺車你個頭？較剪腳，哎呀！再嚟。較剪腳，哎呀！